哎呀，我頭先發夢啊！我夢裏邊咧見到你好似一個黑卒卒，我就好似一個菠蘿叉咁樣啊！你仲幫我算命喺度占卜添啊！頭先你發夢嘅時候啊，我哋睇晒嗰段片啊。哦，咦？呢幾位係係首先介紹下呢位就係頭先個 animation 嘅導演阿 Flora 啊。咁另外犀利啦，呢3位首先係尾一啦，係尾2啦，同尾唔係玄學老師阿 Leo 啊。係你好。其實咧，你因為啲乜嘢靈感去導致你創作呢套動畫嘅咧？靈感都係嚟自於即係生活見到嘅人同埋事咁樣。至於想講信仰，因為即係我時覺得信仰都係會幫助我哋會解決啲問題啊，但係亦都會同時如果太過依賴嘅時候，就好似會即係好似冇咗自己去判斷一啲事情咁樣咯。頭先咧喺段片裏邊咧就見到咧關於個愛情嘅，咁我想問下 Leo 老師，係咪好多人都問你關於愛情嘅問題嘅咧？係啊，有好多時啲人上到嚟咧揾我哋算命咧，咁佢都好想知道佢以後佢嘅伴侶係點樣啊？你哋會唔會遇嗰啲人係師傅啊，你幫我啦，但係佢哋咧就唔去努力去工作啊，又或者去爭取落去㗎？會好多時，所以我哋咧會即係算命嗰時會同佢講話，雖然我哋俾佢指示你啦，但係咧都要你靠你自己去實行。咁好似兩者之間嘅相處啦，都講大家互相嘅包容啦。兩位妹妹嗱，睇完之後你哋有邊一幕會覺得比較有印象呢？咁我就覺得呢，即係雖然個男主角求到海神俾咗個女朋友佢啦，咁但係相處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佢發覺真係唔係佢自己心目中所要嘅嗰種類型啦。咁呢個就響生活中都一樣啦。有時我哋自己付出咗努力，但係咧得到嘅回報並不相符嘅話，其實你自己要去有心理準備去接受同埋克服咯。我覺得嗰個主角呢，太依靠個鴨仔咯，樣樣都要靠嗰個鴨仔去指示去做嘢咯。多謝，希望你繼續做多啲好嘅作品。係，亦都多謝兩位妹妹同多謝師傅。今集咧已經係百花齊放嘅最尾一集，時間過得真係快。係啊，而呢8集咧，我哋亦都好開心，觀眾都好開心嘅。喺動畫嘅世界裏邊咧，係天馬行空嘅，只要你咁想像，多啲睇動畫，人就會輕鬆啲，生活亦都會幸福快樂多一啲。拜拜。